我阿媽最近有個怪習慣，每晚7點半，佢一定會準時坐喺梳化，開電視睇同一集嘅處境喜劇，係20幾年前嘅舊劇，畫面都蒙查查啦。個劇我細個嘅時候睇過，明明得20集，但係阿媽呢個月嚟每晚都話今晚播新一集啦。奇怪嘅係電視畫面又真係我一啲未睇過嘅內容嚟嘅。上星期我終於忍唔住，我坐低陪佢睇，劇情就好簡單，一家人食飯爭執和解，但係睇睇下我開始打冷震啦。電視入面嗰個家庭，阿爸阿媽一個中學生嘅仔，無論個樣衣着甚至講嘢嘅語氣都同我哋一家人一模一樣噶，連屋企嘅佈置都係一樣噶，只係個裝修新少少咯。我指住個電視，阿媽，你睇嘅時候覺唔覺得有啲奇怪啊？咁阿媽呢就望住個熒幕啦，笑得好溫柔咁樣呢，就話有咩奇怪啊？我哋一家人幾溫馨啊！第2晚我偷偷錄低電視劇嘅內容，我發現更加恐怖嘅事係，每次阿媽離開個客廳，即係好似去廁所咁樣啦，電視畫面呢就會跳格噶。明明前一秒呢仲播緊晚餐嘅戲啊，下一秒呢就跳咗去夜晚瞓覺嘅場景咯。但係阿媽一翻嚟坐低呢，劇情又流暢翻咯，係接得翻噶喎，好似套劇呢淨係俾佢一個人睇咁噶。我開始呢去調查呢一套劇，我上網揾呢，完全冇資料噶，甚至呢用影像搜尋功能呢都揾唔到任何相關嘅劇集。尋晚我趁阿媽沖涼嘅時候，終於睇到跳格後嘅真實畫面。電視入面我阿爸坐喺梳化，嗱，現實中呢，我阿爸係幾年前已經過身噶啦。咁佢就對住個鏡頭講嘢，冇聲嘅，但係睇佢嘅口型呢，就好似重複緊同一句說話嘅。我壓住自己嘅恐懼之心啦，用手機錄低之後慢鏡逐格睇，我見到阿爸個口型係講帶你阿媽走。今晚7點，我刻意同阿媽講，不如出街食飯啦。阿媽望住我，眼神好陌生咁樣講，唔得啊，7點半要睇電視啊。咁我堅持同佢講，唔睇一晚冇所謂啦。阿媽個樣突然之間變得好恐怖，一字一句咁樣講，點可以唔睇？今晚大結局啊！我望住個電視節目表，根本就冇呢一套劇。而家係7:28，阿媽已經坐定定喺梳化度，面上面掛住一個我從未見過又期待嘅笑容啊！電視機自動着咗，係一片雪花，然後就係個片頭曲。我睇清楚熒幕右下角有一啲好細嘅字寫住第365集最後晚餐。阿媽擰轉頭望住我，揈晒手咁樣，過嚟坐啦，個結局你要一齊睇噶。電視機聲突然變到好大聲，有一啲歡笑聲啦，杯杯碟碟碰撞嘅聲音啦。你話究竟阿媽睇緊嗰套劇，定係套劇入邊先係我哋真正嘅家庭呢？